係邊個？俾啲掌聲有請！長啲嘅時間，佢哋先可以達到平靜嘅效果啊！係。就呢邊嘅朋友係咪啊 ？Hello， 好開心啦！今日請到 Twins 嚟到天華，咁因為我知道啦，即係今年最忙應該就係開演唱會啦，係咪咧？除咗演唱會之外，我哋仲有拍廣告啊、MV 啊、做電影啊，嚟緊會有新歌咯，係啊！個 MV 已經拍咗㗎啦。點解呢啲信息我收唔到嘅？OK。秘密咁樣進行咗嚟啦。但係好快就會浮出水面，大家都會一齊知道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乖靜一靜先。因為咧，我啱啱咧喺你未嚟之前啦，我問佢哋啦，因為佢哋有睇過香港嘅演唱會啦，有睇過廣州站嘅演唱會啦。咁我問佢每一個站係咪都有唔同嘅特別嘅點啊咁樣？咁佢就同我講話，香港站咧會有新版嘅，係咪啊？嗰個係咪一個好特別嘅點嚟嘅？好特別咩？我唔覺咯。你呃我。跟住有另一個點咧，我又唔係好明嘅。佢話廣州站咧有道咩大門嘅咁，嗰個係真係唔關我事啫。你哋咁嘅你啊，真係冚我。係啊，你成日都蝦我㗎。哎呀，好慘啊！嗱咁據我所知啦，好快脆演唱會咧會，因為廣州係第一站會巡迴嘅啦。咁下一站又會去邊度咧？深圳。有深圳，9月有深圳、佛山同埋上海嘅。哇！嗱，幫你問過晒㗎啦，咁會唔會每一站？所以網上都話10月嗰啲應該係黃牛嚟，我買啊！因為我哋仲未開始賣票㗎。好，我哋可以行前少少俾大家認得清楚啲，安靜啲係。好啦，咁講翻咧，即係因為成個演唱會，老實講。我覺得咧應該係一個，即係我今日我有句説話唔知講得啱唔啱啊！我真係細個都聽兩個嘅歌長大。夠啦！幾細啊？不過因為但係睇樣你好似好揸子咁啊！大家好似邊個大都未知喎。我錯啦，咁就唔係因為咧，因為 Twins 都好早出道啦，係咪先？嗰陣時一出嚟可以話簡直係青春無敵嘅。咁然之後咧，開演唱會嘅時候，俾你一個最大嘅感觸係咩咧？因為我記得10年3650啦，跟住5年計劃，即好似10年之後就有演唱會啦。咁會唔會再有下一個嘅5年計劃咧？20年嘅時候會點咧？搞咗今年先啦。係啊。我即係年年都有，好似過生日咁。我覺得隨心啦。哦。係啊，即係跟住個 flow 去走啦。係啦。唔使好刻意嘅，我諗只要你哋繼續支持同埋跟隨就 OK 嘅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跟住嚟咧，啱啱你都聽到啦，阿嬌講啦，就話有好多其他工作都開展緊啦，廣告啦，咁又會有新歌又拍 MV 啦，咁會唔會個時間咧即係好逼迫啊？咁又要做巡迴啊，又要做咁多嘢啊，咁會唔會好辛苦咧？又 OK 嘅，都做咗咁多年啦。係啊。其實咁多年都係咁咯。哦，即係習慣咗啦，已經。係啊，都 OK。唔係同埋兩個人一齊做嘢係好好玩嘅，好開心。哇！因為佢得我哋兩自己笑。係啊。活喺自己嘅世界。咁我想知咧，會唔會咧，即係因為我聽演唱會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好似話你哋只要將支咪指向觀眾咧，佢哋就即刻就可以接到或者 get 到你哋嘅歌，或者 get 到你嘅意思。唔係啊，其實係佢哋跟住唱嘅，因為全程，所以無時無刻都會跟到㗎。
係啊，好勁啊，係啊。我唔係好信啊，現場想唔想試一試咧？試下咯。試一試得唔得啊？做好準備啊！如果你唔得，我好丟架㗎嚇。點？但係我哋唔得咯。係咯。我哋唔記得歌詞。係。好啦，或者你唱一句俾佢哋接啦，睇係咪真係接得咁快同埋咁齊心嘅？我想感受下。試過啦，我哋都諗唔到唱咩。咩咯？你講完你就知啦。我諗下先。你都講出嚟5年啦。求其諗一首係嘛？都得。偏滿啲人。做好準備咯喎！我諗啦，大好心情。我真係得喎。但係呢一首歌係咩歌？未揾到。其實我本身咧係想喺呢個嘅，哇！我信呢個歌真係有啲偏門啦嚇。咁跟住落嚟有冇？我本身咧就係想借助呢個環節咧，揾幾位咧，即係接得特別快嘅。因為跟住嚟咧要上嚟咧接受你哋嘅挑戰。好啦，我哋一共咧係有10個名額㗎嚇。咁阿嬌同阿 sa 各自揀5個啦，隨便揀，隨便點。簡單嘅規則嘅嚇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。係咩？各自咧就代表一個嘅隊伍嘅，呢邊係阿 sa 嘅隊伍啦，呢邊係阿嬌嘅隊伍啦，跟住然之後。咩意思啊你？嚇？你斯文啲，你斯文啲啊，乖。咁跟住咧。佢話佢祖兒嘅隊伍啊，咁咧你喺中間。咁就可以落翻去啦。拜拜，拜拜。你又嚟踩場，又係咪去錯地方啊？唔好忘記自己身份啦，今晚 OK 啊？嗱，而家玩法好簡單，首先由阿 sa 呢個隊伍咧出一隻歌俾對方接嘅，接完之後。容祖兒嘅歌。咁如果兩位冇問題嘅，我覺得都可以玩下嘅。不過梗係要，因為太多經典嘅歌曲啦嚇，每人要唱一隻，要輪流咁樣，唔可以停喎，唔可以唱重複嘅喎。邊個一輸咗嘅，即係所有 Twins 嘅歌就得啦。阿 sa 呢邊好有戰術喎，已經。係咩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哦，你偷聽下先。我聽唔到啊都。啊呢邊呢邊講我邊度食嘢喎？呢邊講話嚟呢度買啲咩好喎？好，得未？嚟㗎咯喎！歌程節奏要快喎，唔可以停喎。你又出現咗啊、唔啊嗰啲咧，即收㗎喎嚇。諗好啦。而家諗咗一隻啦。諗咗一隻啦係咪？係啊。好，得未啊？OK 咯喎，你啲隊伍 ready 就嚟㗎咯喎。阿嬌唔理我。唔俾咁姣㗎嚇，上到嚟就以台上一隻條件為準㗎啦。哇！好，前個招各位。好啦，隊伍嗱請。得啦 ，OK 嚇。兩隊 OK 未？屈你下我得唔得啊？是咧就代表一個嘅隊伍嘅，呢邊係阿 sa 嘅隊伍啦，呢邊係阿嬌嘅隊伍啦，跟住然之後。咩意思啊你？嚇？你斯文啲，你斯文啲啊，乖。咁跟住咧。佢話佢祖兒嘅隊伍啊，咁咧你喺中間。咁就可以落翻去啦。拜拜，拜拜。你又嚟踩場，又咪去錯地方啊？唔好忘記自己身份啦，今晚 OK 啊？嗱，而家玩法好簡單，首先由阿 sa 呢個隊伍咧出一隻歌俾對方接嘅，接完之後。容祖兒嘅歌。咁如果兩位冇問題嘅，我覺得都可以玩下嘅。不過梗係要，因為太多經典嘅歌曲啦嚇，每人要唱一隻，要輪流咁樣，唔可以停喎，唔可以唱重複嘅喎。邊個一輸咗嘅，即係所有 Twins 嘅歌就得啦。阿 sa 呢邊好有戰術喎，已經。係咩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哦，你偷聽下先。我聽唔到啊都。啊呢邊呢邊講我邊度食嘢喎？呢邊講話嚟呢度買啲咩好喎？好，得未？嚟㗎咯喎！
過程節奏要快喎，唔可以停喎。你又出現咗啊唔啊嗰啲咧，即收嘅喎嚇。諗好啦，而家諗咗一隻啦，諗到一隻啦係咪？係啊。好，好，今日阿嬌 OK 咯喎，你啲隊伍 ready 就嚟嘅咯喎。阿嬌唔理我。唔俾咁姣㗎嚇，上到嚟就以台上一隻條件為準㗎啦。哇！好，前個招各位，好嗱，隊伍嗱請，得啦，OK 嚇，兩隊 OK 未？屈你下我得唔得啊？想同我去邊度玩？食飯任你揀。哦，我想同你玩滑水板。我拎起打起電話，我拎起手機打，唔係。我拎起電話咧，屋企電話手機唔知咩話。但係個樣有啲嚇人。係啦，唔好再。抽速感好正喺度。好，到你哋啦，繼續到你哋。下一首唔俾諗咁耐㗎啦嚇，限時㗎啦嚇。下一句。5、4、3，天天夜夜，天天夜夜。哎呀，唔係你哋做啊！唔係，最緊要佢接到喎。喂，思思綿綿。咁即係做咩啫？佢提你嘅。望住我，但係佢個樣唔係啊，佢係笑望住我呆咗，聽住你講完之後，真係要 repeat 呢個畫面，我哋請咪你做多一次俾大家好唔好？佢係好囂張，好，係但係佢要等下場上手，好，再嚟繼續下一首，到我哋啦，好，得未？哇！真係原來雙人一隻歌係咁難嘅一件事嚟㗎嚇，10幾年裏面隻歌都係經典啦。5、4、3、2、1，紅彗星再發亮，紅彗星再發亮呢隻歌，紅彗星，快啲接，準備啦！3、2、1。係啊，首歌係叫紅彗星，我頭先咪講咗咯。紅彗星再發亮啊！唔係估歌名得咩？唔係啊，接下一句啊！你又喺度玩，唉，真係咁壞嘅你！你哋咁樣一講，搞到我唔記得點唱。唔係，但為咗要證明呢隻係歌，下面一句乜嘢都要阿 sa 唱埋出嚟嘅嗰一句，下面嗰句係乜嘢咧？你要唱埋出嚟。嗰句係乜嘢啊？星星光爆發想像。哦，係咯，我都覺得要。星光爆發想像。你都冇音嘅唱歌，都好難做啊！好啦，大家話邊個贏先？我覺得咧，係咪冇音先啊？唔使急，呢個時候係我出去做嘢嘅時候啦。打和全部有禮物，所有咧登場嘅朋友咁啊都會獲得咧有 Twins 700簽名嘅海報啦，以及仲會有天環廣場送出嘅好靚禮品包嘅你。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送上禮物，再由阿 sa 同阿嬌頒俾各自嘅隊員。好嘢！我覺得咧，係咪冇音先啊？唔使急，呢個時候係我出去做嘢嘅時候啦。打和全部有禮物，所有咧登場嘅朋友咁啊都會獲得咧有 Twins 700簽名嘅海報啦，以及仲會有天環廣場送出嘅好靚禮品包嘅你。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送上禮物，再由阿 sa 同阿嬌頒俾各自嘅隊員。好嘢！
得我哋一邊可以跟住你哋巡迴啦，咁一邊仲可以同啲街坊 fans 一齊食飯係嘛？一齊去旅遊啦，一齊去玩買餸啦，一齊去食嘢啦咁樣樣。咁因為頭先講到因為手工製作嘅，所以咧可能裏邊咧會有一啲錯別字啦。不過我哋咧已經我都我哋成日都係彌補咗，所以咧希望你哋唔好介意，係。好，多謝。咁仲有講翻正題先，就係我哋知道 Twins 世界巡迴演唱會最尾一集會翻去香港開 Part Two 嘅。咁香港係美食天堂啦，咁我知道兩位都好中意食嘢啦，特別阿 Sa 啦，小過嚟。介紹翻俾你哋係嘛？冇錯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問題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咧想同阿 Sa 想你同我哋講下，因為咧你咧係考咗車牌㗎嘛，係咪？跟住咧私底下有冇同阿嬌兩個人車阿嬌去食嘢咧？你哋平時會邊度撐台腳咁樣啊？我導航去負責，係啊，因為我唔係好熟路啊，所以佢就會喺隔離幫我一路睇住嗰個導航咯，係啊。好，果然好嘅態度。每一版都有小龍蝦咁。哇！真係好好食。咁仲有嗰個咁靚仔嘅小朋友裏面攞住嗰個係啦。咁我呢份咧係其實你電視嘅第2份啊嘛。係。咁咧裏面咧係集合晒我哋歌迷啦，現場300位 fans 對 Twins 嘅哇！同埋呢個係微信嚟嘅喎。而家嗰啲寫程序都會寫微信咗，係希望喺巡迴演唱會上聽嘅歌名。OK，盡量啦。好，收到晒啦，多謝兩個咁有意義嘅禮物，俾啲掌聲佢哋。會盡量係再睇好啲就唔使咁達成佢哋嘅心願啦。係啊。好，我哋揾工作人員，你幫手攞住先呢份禮物，多謝你哋嘅心意嘅。Thank you。好，多謝晒。我相信咧，好快可以出多一首有關食物嘅歌嘅，除咗士多啤梨、蘋果橙之外咧，好快就會出多個世界美食。北京填鴨。北京填鴨。唔係小龍蝦喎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，我愛小龍蝦。因為我哋揾咗個辦法啦，最快轉。喂，對唔住。我哋開始簽名啦。耐慣咗啦，咁樣係先。唔緊要，因為咧，我想你同全場嘅朋友咧，最尾嚟一張大合照。好。呢個係一個最完美嘅一個紀念嚟。兩位可以嚟到台前啦，然之後轉身啦，同我哋身後所有嘅 fans 一齊影個大合照。有少少短啊。係啦，前 OK。Thank you。好，多謝晒。我相信咧，好快可以出多一首有關食物嘅歌嘅，除咗士多啤梨、蘋果橙之外咧，好快就會出多個世界美食。北京填鴨。北京填鴨。唔係小龍蝦喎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，我愛小龍蝦。因為我哋揾咗個辦法咧，最快轉。喂，對唔住。我哋開始簽名啦。耐慣咗啦，咁樣係先。唔緊要，因為咧，我想你同全場嘅朋友咧，最尾嚟一張大合照。好。呢個係一個最完美嘅一個紀念嚟。兩位可以嚟到台前啦，然之後轉身啦，同我哋身後所有嘅 fans 一齊影個大合照。有少少短啊。係啦，前 OK。
fans 一齊影我條個大合照。裙有少少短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前 OK。